話說我喺第一段片嗰度話飲完杯咖啡會周圍再行下，但係突然間諗起啲嘢，我要直奔6樓。6樓係 Iconic Dining， 呢度有好多間餐廳，有啲餐廳你會喺外邊商場都見到，但係有啲素未謀面，其實係獲得過好多獎項㗎。餐廳呢，就留待第日有機會再介紹啦。唔好誤會喎，我咁急走上嚟6樓，唔係想食嘢啊。其實6樓我只係路過嘅啫。今日嘅目的地就係7樓。7樓係一個 event hall， 佢叫做蘇拉拉。我要去嘅地方就係呢一個 event hall 旁邊嘅一間店。哇，前邊呢位男士咁高嘅，我就得150。望下左邊，喺呢度好出名嘅阿 Lam 框 Waterfall， 係6樓 Iconic Dining 嘅打卡位。而我要去嘅就係而家箭嘴指住嗰度。就喺呢度啦，你哋估下係乜嘢店？上到嚟蘇拉拉呵，咁多咁有型嘅人士嘅，呢度真係好多人喎。今日有咩事？哦，原來今日係有選秀嘅活動。喺上邊望落去，咁多人排隊等 casting。泰國嘅年輕人好積極咁參與能夠發揮自己事業嘅活動，真係好值得鼓勵。唔單止係泰國人啦，好多外籍嘅男女都有嚟排隊等 casting 嘅。今日見到呢個場面啊，真係大飽眼福啦！話說回來，我上7樓嘅目的其實係有2個嘅。第一個目的就係前邊呢間店，就係響8月8號營業，位於7樓嘅 Pop Mart at Icon Siam。間店係全球最大嘅 Pop Mart 環球地標分店，咁就更加要朝聖下啦。
度嘅 Pop Mart 除咗係零售店之外，佢仲係有一間 Pop Mart Cafe。沿住呢條咁有型嘅樓梯往上行，又係另一層零售店。呢度嘅 Pop Mart 真係比外邊其他嘅分店大好多，貨物多好多倍啊！不愧稱得上為世界一。行咗咁耐啊，都有啲攰啦。又話呢度有間 cafe 嘅，不如搵 cafe 坐下飲杯嘢，再影下相啊！咦，見到啦，呢度就係 Pop Mart Cafe。成間 cafe 嘅佈置係貼滿晒所有可愛嘅 IP， 牆上邊企滿晒 Crybaby 啊！聽講今日人已經唔算多㗎啦，我好唔容易先有一個座位，後邊都有個 3D Crybaby 嘅。入到嚟個個都離晒座，周圍去影相打卡。Hello， 見到你，麵包頭啦，Boo Boo，我都坐低睇下餐牌先。我覺得呢個 cafe 嘅食物好似倒模咁樣，欠缺美感。呢一份擺響蒸籠度嘅蒸包，掀嚟掀去，睇嚟睇去，食物應該我毫無興趣，不如飲杯嘢算數。好，決定咗。行到嚟呢度，見到一盒，以為係月餅，職員連忙向我介紹。It's a biscuit. Oh, only biscuit. But a biscuit. That's double good. Yeah, that includes the 5 pieces in 5 minutes. We can keep it like 20 days. 20. You want 20 days? You want to take one? Later. Thank you. 其實見到真係毫無興趣咯。
杯摩尼柚子梳打飲唔晒，係唔可以攞走個杯㗎。好啦，杯柚子梳打影完相可以飲得。7樓嘅 pop mark 就介紹完啦。至於我第2個嚟7樓嘅目的地，留返下一段影片介紹啊！各位喜愛我嘅影片，請 SLC。